點到你唔服？點解我要服？我尋日已經同咗全世界最醜樣、最奄尖、最惡、最野蠻嘅女人離婚啦！冇理由噶。點解？你冇理由同我老婆離咗婚噶。你服唔服啊？啊？點到你唔服？點解我要服？我做醫生最有人情味。點有人情味？所有幫襯過我嘅病人，我每日都去探翻佢一次。去邊度探啊？和合石啊，服未？唔錯呢度，但係聽日比較闊啊。幾錢租啊？呢度？一個月頭$85。$85抵啊！咁我而家咁啊，我租佢先咧，我就落住半個月訂。即係如果我搬嚟咧，就俾埋嗰半個月你好嘛？咪住。依間屋嘅房客咧，有好多規矩需要知道嘅，等我講下俾你聽先。咁咪最好啦。你咧就以後唔准用廚房，因為個廚房咧係包租人我尊重嘅。啊，仲有唔准塗污糟啲牆壁，否則咧就逐寸計數嚟賠錢。啊，仲有夜後咧唔准超過11:00以後翻嚟。哇！咁如果啊，仲有。以後依間房嘅地下咧，就唔准著埋鞋嚟搭上去。喂，仲有啊！以後咧，房客唔准用電燙斗啊、電視機啊、電風扇啊、電總言之需要用電嗰啲咧，一律唔准。嗱，仲有啊，10:00前咧就唔准開燈，10:30以後咧就唔准仲著住燈咯噃。我知道美麗的公主，你的白馬王子終於來了，現在我就以愛情的一吻叫你起身。喂，老爺啊，在西方古代的時候，有很多劍俠，他們時時不惜冒生命的危險去勇救佳人。救命啊！即刻，我來了，我來了。手下敗將，多謝你。啊，多謝啊，唔好嚇親你。救命啊！直到而家，好多西方男女談情説愛，仲係中意喺噴水池旁邊嘅。阿達利，你知唔知喺我心裏邊咧，只有你一個嘅啫。在我心裏面就只是你一個人。阿達利啊，人家說如果你經過噴泉的時候，如果你扔個銀仔下去的話，跟著去一個願，那個願實會實現的。真的嗎？是啊。那我們不如自己靜靜雞說一下自己的願望。好好好，給你銀仔，一人一個了，一扔就去個願望了。嗯，1、2、3。但系当然，亦都有啲男女对爱情嘅睇法咧，系非常实际嘅。阿玉珍啊，我虽然冇阿文咁靓仔，又冇阿文咁有钱，又冇阿文佢咁有体育家嘅身材，又冇阿文佢咁易讲说话，我又冇阿文佢咁体贴入微。不过咁，我对你咧会一切服从嘅，
你要我做咩，我都为你做噶。咁啊？嗯。咁你不如介绍阿文俾我认识啦。喺中国嘅传统社会呢，当然爱情故事亦都唔少嘅，但系最有代表性嘅呢，唔使问都系后花园相会啦。丫鬟姐，小姐今日后园相约，未知何事相邀呢？哦，系我哋小姐好仰慕你嘅才华，佢专登叫我送呢袋银俾你，好等你上京赴考。哦。我真系多谢小姐嘅赏识啦！以小生嘅文才同埋小姐嘅钱财，我势必要鳌头独占，平步青云嘅。不如你都系及早登程啦！如果唔系俾人发觉，反惹来诸多不便添。哦，好，咁啊就此告退。小姐啊，我真的觉得奇怪了，人家花园相约只是约一个人的，但是你连埋头先那个已经约了268个了噃。你识乜啦？呢啲叫做投资，只是约一个，你估佢实中噶？约多啲，只要有一个中啊，我就有状元夫人做了嘛。在中国，爱情始终都是含蓄一啲嘅，所以有好多人交谈呢，就一定要靠心有灵犀一点通啦。阿娟妹啊，你喺今晚咁靓嘅月色底下，就衬托得你真系仲漂亮过漂亮啊，系令到我啊仲陶醉过陶醉啊。你都唔知系咪讲大话嘅？哎呀！我呃边个都唔会呃你啦，你就好似天上嘅白云咁美丽，又咁难捉摸。当我同埋你一齐嘅时候，我就会飘飘然；当我一唔见到你啊，我就好似失落咗世上嘅一切啦。好啦好啦，我唔该你唔好喺度作状啦。你头先念紧嗰本小说啊，系我写噶。
作較好嘅？幾錢租啊？$350一個月。哇！搞錯啊！搞咩錯啊？$350啊！我成層樓都租到啦。媽。嚇？係咪有人嚟租房啫？係啊。阿婶啊，嗰个边个嚟？诶，你都聋嘅？头先你唔听见佢叫我做阿妈咩？家姐未噶？未啊，咩啊？冇，呢度环境都几优美啊。系啊，又交通方便。方便。抵嘅，抵嘅，心抵啊嘛，抵咁就交租啦。要$350。啊，$350。喂，我哋依处咧批举就两个月头上期噶噃。哇！$700啊，呢度。好，我收你两个月吓。阿女啊，入嚟一阵先。咩啫，妈？我介绍你相识，呢位张先生，呢个系我小女。张先生，你租我哋间房系嘛？系啦，阿小姐。而家我哋同屋共住啦，系啊，咁啊应该多联络啲噶啦吓。嗯，今晚我哋揾笪地方去联络联络下你好吗？今晚啊？系咯。本来我都好想嘅，不过可惜啦，我约咗啲姊妹。约姊妹啫嘛，咪推咗佢哋咯。乜推啊？你唔知啊？我约咗姊妹今晚嚟送我嫁嘅。吓？几蚊俾我搭搭的士啊！你近来都唔知系咪黐咗线，点解搞到咁样嘅日子噶？唔系，你知我太太一日俾$5我啫嘛，咁我正话去我个餐室度，已经俾人呃晒去啦。餐室度都会俾人呃到钱噶？唉，你唔知啊，而家嗰啲餐室啊，你一坐低啦，佢等两碟嘢，嗰啲花生啊、酸菜嗰啲啊，$2一碟喎，一坐低已经$4喎，我边度仲敢食嘢啊？咁你咪見到咁樣，你咪行去走出嚟唔食咧，做咩啫？唉，佢講話唔好意思啊嘛。啊，仲有啊，就算你唔食嗰兩碟嘢，都一樣收翻咁多錢噶。傻啦！你足足去過幾多次啊？一樣唔使俾錢。上個禮拜二啊，我一個人行到入去嗰度，你覺得點樣咧？當時開機啊！哎呀，先生，啊，先生，整碗。湯面有冇嗰啲誒？啊，請試下小浩嗰啲著名嘅花生同埋酸菜，好有名噶。唔知想揾啲咩食嘅咧？好好嘢啊！試下整個黑椒牛柳俾我食啊！呢度冇黑椒。冇啦，冇啦。整個龍蝦沙律咧，快啲啦！龍蝦沙律。龍蝦就冇，不過油扒蝦唔錯喎。油扒蝦有冇食啊？油扒蝦一流㗎，呢度
好有名噶。嗱，我个，要半打法國蝸牛，要攣攣下拎出嚟，唔該你，半打，快啲。蝸牛係老實嘅啫，我哋中國人食中國嘢嘛，中國嘢炒鮮糊啊，好冇？你咩都冇，咁你點做生意噶，老友？哎，好啦，整多兩打嗰啲澳洲深水200隻嘅生蠔出嚟食啊，兩打，快！生蠔都冇。不如試堪啦！喂，你呢間鋪頭啊，咩都冇咁啊，點做生意噶？嚇！我哋呢間上海鋪嚟啊！我唔理咩鋪頭，你咩都冇咁啊，食咩啊？大家啦，唉，算數，我哋得。咩啊？你準備走啦？而家直情走啦，準備走咩啫？咁多謝你4蚊啦，4蚊。咩啊？胡椒端未食過嘢，點會收我4蚊啊？誒，有數得計噶先。花生酸菜就各2蚊，食魚唔食咧就取你方便，貴客唔食就錢照收，呢啲係本店嘅老規矩啊。哦，4蚊啫。嗯，本店嘅老規矩係嘛？5蚊啊！好，多謝，1蚊貼士，多謝啊！等陣啊！食支煙仔嚟啊！煙仔唔食啊！唔係咁喎，我啲煙仔呢度總共20支啊，每支係2蚊，總共咧就20蚊啊！總共20蚊啊！如果你唔食啊，隨便你；但係貴客唔食啊，錢照收。我嘅規例啊，仲爭我15蚊啊！咁咪激到個夥計意志一動都冇？梗係啦，咦咁啊幾好！咦，下次我又照板照碗啊！我啊要報仇。嗱，搭車翻屋企啦，唉，落船啦。先生，叫啲咩菜？啊，又系嗰兩碟衰嘢。我要黑椒牛柳啊。黑椒牛柳啊。要生定要熟噶？半生熟啊？啊？點解你會有黑椒牛柳噶？有，日本運嚟噶，呢啲人日本運嚟噶，正宗神户牛柳。哎呀，咁唔使啦，都話唔好要，我要黑椒牛柳啦。你有冇龍蝦沙律啊？有，最新鮮噶，你識食啊？你識食。一個啊。唔好寫住。你有冇嗰啲法國嗰啲？田螺，我都想食田螺。好，一得夠未啊？一得夠未？你又有田螺嗰啲？有。都唔好啊！都係俾翻個黑椒牛柳啦。哦，黑椒牛柳啊。奇啦，上海鋪啊，點會有黑椒牛柳咧？伙计啊，埋单啦！好，成位58块。吓？五十八块。哇，乜咁贵噶？哦，冇贵嘅，有数得字嘅啦。我哋上海馆子啊，开西餐部啦，就多差都要收翻啲费用噶。吓？多差？呢啲多差系嘛？系专资由外国运嚟噶。另外啦，磨煎費啦，洗碟費啊，仲有茶水費啊，冚唪唥要收錢噶，冇計多，58块。好，行，多謝啊。咪走住。咁你呢兩碟嘢，我冇食到又收唔收費啊？呢兩碟，唔使錢噶，送俾人客食噶。你唔食，你笨啊！啊！